好啊，咁今日個 entry 咧，點解會喺呢個10點21分嗰度做 long 咧？咁今日咧其實係一個 bullish bias 啦。咁其實睇到 overnight section 係一個 choppy 少少 section，其實就係行緊一個 range，大概100點嘅一個 range。所以今日咧喺 overnight section 咧，其實係冇一個好特別 bullish 或者 bearish 嘅 bias 嘅。咁今日嘅 bullish bias 咧，其實 develop 係嚟自於 one hour 同 4 hour 嘅一啲 price action 啊，就可以見到其實個 price 係好強勁咁向上漲。咁其實所以就會喺今日呢個 New York section 咧，以 bullish 為主嘅嗰個 bias。咁開始之後啦，見到 opening range move 啦，其實就係攞完New York 同 London high 之後咧，回咗落去啦，咁就有個 strong rebound 上翻嚟嘅，但係一路個 price 都唔係好靚嘅，直到去到10點19分之後咧，有一支大嘅 bearish candle 落咗去，後邊有兩支 candle 啦，即係10點20分同10點21分之後收翻上去，即係可以話雖然佢冇一個叫做bearish 嘅 fair value gap 啦，但係之後嗰兩支 candle 其實係超過咗之前嘅 bearish 嘅 candle 而收翻上去，咁其實係一個 strong inversion 嘅表現嚟嘅。咁我哋就喺10點21分呢個位入啦，咁大概就係98左右嘅 entry。咁stop loss 就放翻 candle low 啦，71。咁通常我自己就會放低4個 tick 嘅，即係放70。咁target 就係4 hour 嘅gap fill。咁第一 TP1 咧其實就係1 hour 嘅 gap fill。咁就大約2 hour 左右嘅。咁之後我哋 ultimate target 就係185左右啦。咁就係4 hour gap fill 嘅。但係最尾今日我哋打咗 B， 打咗打咗 B2 啊，即係150幾嗰度打翻，sorry 唔係150幾，146左右啦，146左右打翻個 B2 咁樣。咁 total 今日個 trade 應該2點幾 hour 嘅 trade 嚟咁樣，應該 OK 啦嘛？會唔會好唔清晰啊？應該 OK 啦。應該大家都明啦。到我講下個 short 啦，一開始嗰個 short。我呢個 short 之所以要做嘅原因係因為有兩支 liquidity 啦，好明顯嘅 liquidity 喺度啦。咁一支係呢個開市嘅頭1分鐘啦，然之後第二支就係去到7點45分應該係定46嘅呢一支好長嘅 wick。咁佢攞咗呢個 liquidity 之後，我就開始喺呢個 area 嗰度揾 entry。咁我就用15秒睇啦。頭先見到佢不斷出啲 top wick 出嚟，不斷出 top wick 嘅時候，去下一個人跌穿之後，我就選擇咗喺呢個位嗰度做 short 啦。咁 short 好簡單啦，咁擺翻去個 day high 嗰度啦。咁然後個 take profit 就用翻去opening range 個 low 啦。咁就咁做咗個 short 做 scalping， 咁都成功喺呢個 New York 最低位嗰度走咗個 short 啦。就可惜佢呢個位穿咗個 opening range 之後上翻去呢，佢冇一個好靚仔嘅bearish fair value gap form 到，然之後再穿翻上去啦。咁如果唔係嘅話，我哋係應該一早喺呢度就做咗 long 噶啦。